兒扮演《Sex and the City》裏邊嘅潮流女作家 Carrie Bradshaw。下個 catwalk 影張相啊，擺多幾個 pose。喺呢個時候，忘記何浩然係誰家做球門邊個角色，就記住佢係 Sex and the City 嘅 Carrie。哇！呢得唔得？哇！哇！中意寫嘢啦，同我自己一樣。咁同埋咧，佢喺愛情觀方面都好進取嘅。係。咁啊，你嘅愛情有冇 Carrie 咁幸福啊？而家就幾有着落咗見你。哎呀，我都仲揾緊我嘅 Mr. Big， 我希望可以好似 Carrie 咁樣，可以快啲揾到自己嘅 Mr. Right 同 Big 啦。好，陣間俾機會你啊嚇。好多啊，因為咧，我就唔 Kimi 嘅，我中意啲大少少嘅。咁同埋最緊要有自信啦，咁啊乜都好啦，有才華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通常即係要求越多嘅話，通常咧到最後咧，即係你中意嘅對象都未必係同你心目中嗰個係成正比嘅。好似好機虛咁嘅講到，好有經驗，冇提啊嚇。好 ，Mr. Big 好你嘅 Mr. Big， 你話唔介意年紀即係成長成熟少少啦，加拉都肥嘅你。肥都好啊，有肉地係咪先？我介紹你嘅話，你點樣能夠 Carrie 好開心交俾你？你點樣聽唔到啊？解釋。交俾我。你咁靚仔梗係㗎啦。但係我要頭先我好奇啊 ，Jess 有熱吻，我要嚟個擁吻啊！擁吻 OK， 擁吻，會咁 big kiss and big hug 嚟啦。Please，哇！果然係時代十對星啊！